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ico 啊，好耐冇見啦。我自己本身好中意飲咖啡啦，我一日咧起碼咧都要飲1至2杯 espresso 嘅。我係一個冇咖啡飲咧係生存唔到嘅人嚟嘅。今次咧係即係收到一個咖啡嘅產品咧就好開心啦。即係作為一個係即係對咖啡係上癮嘅人咧，即係如果係可以做到endorse 咖啡嘅產品啦，真係好開心嘅。一個叫 Rise Coffee 嘅牌子啦，咁就即係邀請我去即係create 一啲嘅 content 咁樣。咁我就即係我收咗幾日嘅。其實呢個叫 Rise Coffee，咁佢係一個 mushroom coffee。我自己試過好多咖啡啦，亦都飲過生酮咖啡啊。但係咧蘑菇咖啡咧 mushroom coffee 我真係未試過啊，即係我唔知會唔會係有啲怪味啦。咁所以我係特登咧留翻即係同大家一齊去拆呢個包裹，一齊開箱試下飲嘅。喺我面前咧，其實係已經準備咗好一壇嘢咁樣。咁嘅樣嘅。我自己本身咧都係有用mushroom 一啲菇嘅supplement 嘅。我自己係好中意菇類嘅產品嘅，咁所以今次咧係即係又有菇啦，又有咖啡啦，咁我真係好開心收到呢個，希望又好飲又有益啦。哇！佢係菇嚟喎，但係有啲椰子味嘅，聞就好香喎。咁咧就洗下先。咁我準備咗呢個羹咧，就應該係1茶匙到啦。第一次好似多咗少少，緊張㗎，一路擦一路拍咁樣。加水先，加幾多咧？8至10安士。我諗都係酌量啦，即係第一次試下嗰個味道先，即係費事咁稀啊！因為我係中意飲 ice coffee 我就落啲冰落去啦，好似好正喎。跟住咧就最後咧就係最緊要落啲奶啦，應該好飲。而家就似樣啲啦。哎呀，好興奮，試下咩味道先。唔錯喎，真係似菇嘅味道咯。即係原本我諗菇同咖啡咧係夾唔夾嘅咧，但又真係match 得幾好啊！即係你知道係一種即係唔係普通嘅一個 regular 嘅咖啡咯，係即係有一種特別啲嘅成分係其他咖啡冇嘅。咁如果佢係即係有益啦，又會係有啲增強免疫力啊，同埋係即係話對於即係消化系統係好啲啊，又係即係可以令到個 energy 係可以即係加強啊咁樣。咁我覺得係都抵得過喎。佢話一日飲1至2杯呢啲啦，但係因為我本身我自己都飲 espresso 啦，所以我覺得其實一日咧係沖1杯啲咧已經好正噶啦，已經可以 start my day 噶啦，飲得過。今次就係開箱到咁多啦，之前咧都有一排咧係即係消失咗一排咁樣啦，都希望嚟緊可以抽翻多啲時間咧去拍多啲片嘅，希望大家都會繼續支持下我睇下我嘅片啦，得就可以like下或者留下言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 ，Cheers。